廚房咧，你企2個人、3個人喺呢度係冇問題嘅。露台係一個差唔多西瓜形嘅，但係咧都有7個方左右嘅一個即嚇，270度嘅一個飄窗位啦。Hello， 大家好，我係家家子葉蓉蓉。今日咧係清明時節啦，落咗一陣大雨之後，雨過天晴。咁我哋依家嚟到咗我哋十里行灘森林海北區呢個小區，大家睇下雨過之後咧，呢個小區俾到我哋感覺係非常之舒服嘅嚇，空氣又好啦，然後咧可以聽到雀仔喺嗰度吱吱喳喳叫啦，各種花都開晒，然後咧成個屋苑係非常之乾淨嘅。咁今日咧，我要帶大家睇一套我哋以前從嚟未影過嘅靚景單位，84方，每一個房間同埋我哋露台都可以望到我哋山景，可以望到我哋田園風光。雖然樓層唔係好高啦，10樓左右，但係咧佢係冇任何遮擋，同埋咧可以睇到少少乸海。業主當初買過嚟咧，佢就係收樓嗰陣時嚟裝咗部分嘅家具啦、家電啦，咁之後都係未嚟過。咁佢其實咧好唔捨得賣嘅，因為咁靚嘅 view、咁靚嘅景嘅單位，你再賣咗之後，你想買翻嚟真係好難噶啦。所以佢都係我哋有連係一段時間之後咧，佢終於依家放盤呢套84方嘅西南朝向嘅靚景單位咧，依家32萬就可以買得到。雖然業主依家放價32萬，但係咧佢係非常之好相傾嘅一個人啦。咁如果係話遇到有緣人，佢都話可以價錢可以相傾嘅喎。咁我哋等陣咧就帶大家上去睇下呢套我從嚟未影過嘅靚景嘅一個3房單位。咁影視頻之前咧，睇房之前咧，我哋都係例牌同大家講翻呢邊森林海嘅交通配套。咁其實如果成日煲片嘅朋友，即係話關注森林海嘅朋友，應該都唔需要我多講嘅。對於呢邊都應該係非常之了解。但係同樣我哋都係工作需要，都係要同大家簡單講翻呢邊嘅配套。嗱，依家現時我就喺北區呢個屋苑啦。北區咧，佢就係出咗門口左邊有個我哋十里行灘唯一一間社區食堂。咁我哋如果係話今日唔煮飯，想去出街食，又唔想行太遠，行個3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社區食堂嗰度揀翻幾樣餸，10幾20蚊就可以食得好豐富噶啦。咁佢就係中午同晚上先有嘅嚇，早餐係冇嘅。咁出咗門右手邊咧，又係我哋有間齋菜館。咁嗰間齋菜館味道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如果話你係食齋嘅朋友，或者話你間中想去試下朋友，都可以選擇嘅。對面咧，即係我哋南區，即係過咗一個馬路對面咧，簡單嘅湯粉啊，然後煲仔飯啊、湘菜小炒啊，呢啲都係有嘅。即係話太多選擇就唔好，但係咧呢種即係話你簡單食一餐係冇問題嘅嚇。如果話你想更加多選擇，咁我哋可以選擇去到我哋3期愛琴海風情街嗰邊，咁嗰邊嘅選擇就非常之多啦。海鮮餐廳啊，然後咧各種我哋嘅茶餐廳啦，然後煲仔飯啦，東北菜啊、餃子館啊，呢啲全部都係有晒嘅。咁如果係話你將係飲下咖啡啊、飲下下午茶，咁風情街嗰條街兩邊都有非常之多嘅。咁如果係話你想自己去買菜自己煮，除咗我哋呢個森林海佢嗰邊南區嗰邊有個生活超市之外咧，同埋咧門口有下晝4、5點鐘有好多我哋本地嘅村民，就係呢個後面嘅呢個村民啦。佢哋自己種菜食唔晒攞過嚟擺攤可以買之外，咁我哋仲可以去到我哋3期滿田超市對面有個海鮮市場啦，或者係銀富市場啦，咁去嗰邊去買簡單嘅，即係話你話瓜果蔬菜又好，肉類又好，海鮮都好，咁嗰邊就係非常多選擇噶啦。就睇翻你自己如果自己煮簡單煮就嗰邊都係可以滿足到嘅。咁除咗呢啲，你話手機喺拼多多買菜、美團買菜都可以。如果你話唔識用，咁蓉蓉都可以交翻你噶嚇。只用你用過1次2次，咁你就識用啦。今日落單，佢聽日咧就會送到我哋門口嘅拼多多熱站嗰度，咁我哋去拎翻佢就得噶啦。咁因為依家其實咧大陸嘅外賣係非常之發達嘅，除咗話呢啲選擇之外咧，你唔想出去買嘢，唔想出去食嘢，咁我哋可以美團落單。咁美團咧佢都可以買菜嘅，或者係美團你
點一個外賣，佢半個鐘又可以送到你屋企門口啦，都係非常之方便，價錢又唔貴。因為大家知道呢邊森林海即係成個十里洋灘嘅消費水平其實比市區貴少少，但係貴唔多。你一個人如果長期呢邊住3000蚊左右又食飯係完完全全足夠噶啦嚇。咁你話唔係要求好高啊，日日食扒啊呢啲就唔得噶啦。咁你間中食茶餐廳啦、湯飯啊，間中有自己買3000蚊係完全冇問題嘅。所以咧，其實依家大家會選擇呢邊生活就係一個生活成本低啦，出行方便係咪？出行咧，我哋門口就有巴士站，可以去坐268啦，到我哋沙田地鐵站，或者去霞涌海鮮街買翻海鮮嚟，或者話你去到大亞灣去萬達逛一逛，都可以直接坐我哋嘅公交巴士可以到。咁如果係話超過65歲嘅長者，咁你就係免費㗎啦。咁如果係話未到呢個年紀，你坐車都係2蚊雞、3蚊雞，咁呢個車費就係非常之平㗎啦。同埋咧，佢碧桂園因為佢有依家有6期啦，所以咧佢不嬲一開始就有佢自己嘅穿梭巴士，去穿梭每一期嘅。咁我哋如果想去3期又好、5期又好，或者你想去邊一期去逛一逛，咁喺門口左手邊有個公交站台，喺嗰度打我哋嘅樓巴穿梭巴士，隨時可以上落，咁都係非常之方便嘅，都係免費嘅。或者其實咧，好多人住喺十里洋灘都會買翻呢邊專屬嘅高爾夫球車，因為咧如果呢個高爾夫球車你就唔可以揸到小徑灣，成個十里洋灘碧桂園都，比如你去融創啊、合生啊、去合正啊呢邊都係可以揸嘅，咁幾千蚊你可以一腳油門，想去邊就邊。咁大多數人都會選擇買翻部高爾夫球車，咁出行方便啊嘛，係咪？咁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好嘅一個便利點啦。最緊要依家其實咧，我哋如果係話關口過嚟咧，我哋係依賴咩啊？劍橋巴士、羅湖又好、蓮塘又好，都係25蚊雞1個鐘就可以到翻我哋屋企門口嘅啦，所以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如果你第一次未試過坐劍橋巴士，你唔識用微信 Apps 買嘅話，咁我哋可以上車去俾現金買。喺羅湖嘅話，就係商業城下面嘅一個汽車站啦，你上車。俾司機嗰個現金就得㗎啦。咁佢係整點嘅，8點、9點、10點先有一班車，一日有8班車。蓮塘就多㗎啦，一日有28班車。咁喺我哋之前巧兒有影過一套咧，係一條片，就係話教大家點樣去坐翻我哋劍橋巴士嘅。大家可以揾翻嗰條片過嚟睇，就係話我哋商業城即出咗蓮塘商業城左手邊一直行落去，係廣領公交站嗰度等車就得㗎啦。25蚊雞1個鐘就可以到翻我哋呢度。如果你真係唔識嘅話，都可以私信俾我，我教大家點樣買飛，點樣去坐車。咁好啦，講咗咁多，我哋依家咧就想去睇翻呢套靚景燈位係點樣先。好啦，我哋到咗森林海北區呢套絕無僅有嘅一套望山景、望田園風光啊，同埋可以望到那海嘅單位門口啦。80歲4個積都係有呢個入戶花園嘅，但係佢唔係獨門獨戶，隔離有一戶嘅業主咧，佢當時收房嗰陣時就過嚟裝咗部分家私電，然後就冇嚟過啦。所以咧，我哋依家睇到嘅係有部分家電㗎嚇，家私電器嘅，但係業主都係住咗1晚㗎咋。嗱，呢度咧我哋需要封窗啦，後期咁我哋俾個1000零2000蚊就可以做到啦。同埋咧呢個位置咧可以做翻一個平住呢個窗台嘅鞋櫃，就非常之好用㗎啦，因為擺幾十對上百對鞋都冇問題嘅。嗱，呢個係我哋燃氣錶啦，咁業主佢都係0.09方嘅喎，用咗少少，咁我哋後期去轉翻我哋自己嘅名就得㗎啦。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入嚟第2道門。通常咧，如果係話我哋喺入住之後咧，都會拆咗呢道門，因為咧門後面總有個凹位可以俾到我哋做翻櫃啊，或者擺雪櫃都係冇問題㗎嚇。嗱，84個積嘅一個廚房。細就唔算細㗎啦，因為咧佢84方做翻3房，仲埋有個入戶花園。呢個廚房咧，你企2個人、3個人喺呢度係冇問題嘅。通常咧，嗱呢個係擺雪櫃位置啦，呢個趟門拉過嚟就得㗎啦。有個星盤啦，然後咧有個明窗可以睇翻我哋田園風光嘅。咁打開嚟咧係會做到南北對立，因為我哋主露台咧係朝西南方向嘅。嗱。煮食爐同埋我哋抽煙機都係全新未用過嘅，咁後期咧呢個業主佢係
因為長期冇人住，都係有少少灰塵，揾個姐姐嚟搞翻衞生就得㗎啦。呢啲櫃都係啦，都係因為都基本上冇用過，你搞翻衞生。嗱，呢個芒都未沉膜㗎嚇，大家可以睇得到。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客廳一體嘅一個單位啦。咁呢種咧俾到我哋嘅感覺咧會空間感會更加闊啲。咁呢度擺個6人位或者係8人位嘅餐台係冇問題㗎嚇。咁呢度咧1、2、3、4、5塊磚，3米嘅一個空間，我哋坐喺呢度可以望翻我哋山景，非常之靚嘅一個景觀。對面咧可以擺翻我哋一個75寸嘅電視就得㗎啦。呢度梳化位，同埋咧當時發展商交付標準嗰陣時，佢係預留咗呢個插蘇同埋呢個銅管嘅位置，就係我哋裝翻客廳嘅冷氣機嘅位置啦。咁依家大陸呢邊咧都比較興係呢種立式嘅一個冷氣機，咁大概咧但係6000蚊左右，依家就可以買得到。大家睇下天花同埋我哋牆面都冇需要話要修葺嘅地方，因為業主佢 keep 得非常之好。只不過咧都係燈泡嘅一個交付標準，業主冇換燈。咁我哋後期咧全屋俾個2000蚊左右換翻全屋嘅燈就得㗎啦。呢個係你上網買又好，或者係實體店去買都好。商家都會包送包安裝嘅，呢個唔係太大問題，非常之方便。咁出到嚟咧就係我哋嘅露台啦。我哋露台頂真睇掃翻呢個景觀俾大家睇睇先，幾靚，可以望山，然後咧望翻田園風光。咁依家咧因為係啱啱4月初，好多人喺嗰度種菜啊、種水田啊。嗱，最靚嘅，大家可唔可以睇到呢邊可以望到我哋嘅嗱海喎？嗰度係邊度咧？嗱，拉大俾大家睇睇。呢個位置係愛琴海嘅位置，咁呢邊係海怡灣，中間呢個係南海。因為今日落雨啦，朦朦朧朧就睇唔清楚呢個海面。其實咧，如果我哋天時好嗰陣時，呢個海面藍色嘅大海係可以睇得到嘅喎。雖然我哋係樓層唔係話太高，但係我哋10樓左右樓層都係非常之好嘅，因為佢冇遮冇擋，係咪？大家睇到呢啲山景啊，依家現時春天嘅景係唔同嘅，你夏天又唔同，秋天又唔同，所以咧佢1年4季呢個景觀係完完全全唔同嘅。因為咧睇山佢就係會隨住你唔同嘅葉份啊，嗰啲山景樹木啊綠色係唔同嘅綠色嘅。嗱，再嚟睇翻我哋嘅露台啦，露台大家都知道佢唔係方方正正嘅露台，係一個差唔多西瓜形嘅，但係咧都有7個方左右嘅一個積客。呢邊就係我哋預留嘅一個洗衣機嘅位啦，插蘇同埋排水位都預留好俾我哋㗎啦。咁如果係話大家想做翻洗衣機櫃，我覺得都非常之唔錯，因為咧我哋可以將呢條管包咗佢，咁呢個陽台就非常之靚㗎。然後咧你呢度擺張台擺張凳，日日望翻呢個景，係咪非常非常之放鬆又靚咧？嗱，我哋依家企喺陽台咧，就可以聽到有雀仔叫啦，有呢啲雀仔吱吱喳喳叫，同埋你聞到呢啲草地嘅香味，非常之靚嘅。咁我哋又可以望翻呢個景，哇！對眼對身體都係非常之好嘅，係咪？好，我哋依家再去睇睇3間房。呢度3間房又有驚喜俾到大家喎，因為3間房嘅景都係超級無敵靚嘅。首先睇翻第一間房，嗱，業主佢就係乜都冇剩㗎啦，冷氣機位都係有嘅。呢啲地板咧冇需要修葺下。即係話你要求唔係好高，都係可以住嘅情況之下，呢個木地板係冇問題嘅。如果話你3間房都想換咗木地板，都係幾千蚊可以搞掂。即係師傅包埋人工，包埋材料，佢幫你全部瓷磚換咗佢，咁都係幾千蚊，1米以內可以搞掂㗎啦。最靚嘅，大家可唔可以睇到呢個景？因為我都係影咗好多森林海嘅一個即係單位啦。但係咧，第一次見到似咁靚嘅景，又可以望到山景，又可以望到呢個田園嘅一個景觀，然後冇遮冇擋，即係距離好近嘅。我哋呢條咧係下面嘅一個小區嘅綠道啦，然後旁邊就係我哋嘅山景，所以咧我哋嘅距離係非常之近嘅，俾到我哋感覺咧，哇！真係回歸大自然嘅一個感覺。呢度就係我哋即係洗手間啦。
嗱，洗手間我覺得有個問題就係話呢度咧可能有少少老化啦，呢啲膠即係防水嘅膠，咁我哋後期睇下需唔需要去換咗佢。嗱，之前我哋有個業主咧，佢係買咗之後咧換咗呢個趟門就冇咁咬位。呢度咧可以做過嚟，可以做翻推拉嘅，咁都係1000蚊左左右右可以搞掂噶啦，唔係太多錢眼。然後咧最靚就係我哋洗手間沖涼嗰陣時都可以打開窗望翻呢個田園風光同埋山景嘅，哇！真係非常之靚，全部係綠油油嘅一片，即係好有新即係好有活力嘅感覺啦。嗱，呢度咧座廁嘅睇下大家要唔要換咯。如果你換一個座廁都係幾百蚊、千零蚊，如果換個蓋就係幾十蚊就得噶啦。洗手台就可以唔使換佢，牆面啊呢啲都唔需要話要修葺嘅嚇。嗱，呢個就係第二間房，第二間房細少少，但係咧你做書房啊、客房或者話你做個麻雀房都冇問題。如果你話都係屋企多人住，咁我哋擺翻一個1.5米嘅床都冇問題㗎。呢邊咁樣擺翻呢個床啦，然後放喺床上面就可以望到呢個絕靚嘅一個睇山景，然後睇田園風光嘅景觀，係咪超靚咧？光線又好好啊！依家係2點鐘嘅時候，今日落雨冇開燈嘅情況之下，大家睇下呢個光線係咪超靚？咁我覺得買房都係光線好嘅，你住入嚟心情都會好好，係咪？最後尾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大家睇下，可以擺1.8米嘅大床，放喺床上面咧就可以望到呢個景觀。270度嘅一個飄窗位啦，然後咧睇山景、田園風光都係，我覺得我影呢套房咧講嘅最多就係話睇山景、睇田園風光，但係確實如此啦，係咪？每一間房、每一個望出去嘅地方都可以睇到呢種景觀，即係你住喺呢度咧，你每時每刻，你除咗話食飯嗰陣時啦，係餐廳，咁其實你係我哋嘅客廳或者喺房間任何一個角落咧，你都係望出去就係呢種靚景。你話係咪？即使話你可能心情唔係幾好，但係咧一返到自己呢套屋企，你心情係咪霎時之間就變好啦？咁我就係啦，因為頭先就係下面落好大雨啦，但係上到嚟見到呢啲景觀咧，哇！就係覺得成個人都係放鬆晒。咁樣嘅景，你話住落嚟，你心情都會好好多，身體都會好好多。所以咧，你攞嚟度假又好，養老都好，我覺得呢種 view，因為佢唔會變，以後咧呢度唔會話起樓啊，或者係有遮擋，所以咧你可以放心嘅咁樣係喺呢度享受你嘅度假養老嘅生活。咁我覺得呢個雖然話依家呢套價錢高咗啲啲。比市場價高少少，但係佢嘅價值就係我哋依家可以，即係你以後買唔到嘅呢個 view 啦，係咪？咁正常咧84方嘅單位咧，大概就係30萬、28萬到30萬就有交易㗎啦。咁最平嘅之前我哋都買過26萬左右，但係嗰啲 view 就唔係呢種 view 啦。咁如果話你都係中意，哇！我要田園風光，要山景。但我哋就俾多少少嘅錢啊，1-2萬、2-3萬咁樣去買翻呢個 view，因為咧你享受係永久嘅，係咪？咁我覺得俾呢個錢都係非常之值得啦。咁業主依家開價32萬，雖然係開呢個價錢，但係都可以劈價嘅喎。如果話你過嚟實地睇咗之後，呢個哇真係好中意，咁劈價呢回事就交俾蓉蓉啦，因為業主佢都係非常之好相傾嘅。咁之前我都話，如果你真係要買咧，我哋可以放低少少嘅價錢，30萬左左右右咁樣嘅價錢，佢就係堅持呢個價。但係咧，佢話可以相傾，因為佢都希望將呢套單位賣俾有緣嘅一個傾得嚟嘅一個買家啦。咁我哋希望咧，我哋呢條視頻出街，你可以睇得到，然後咧。如果話你真係覺得哇，真係好心動，喺去視頻嗰度睇到心動，就不妨過嚟，我哋實地睇一睇，感受下呢個風同埋呢個雀仔聲，同埋實地俾到我哋呢套房俾到我哋感覺。因為咧，我哋企喺呢度，其實咧，我覺得
我影咗森林佢咁樣年紀啦，其實你幾十套單位都係有嘅，但係呢套單位俾到我感覺真係非常非常之好。唔知你有冇心動？如果心動就要過嚟睇房噶啦，因為買房其實咧，你可能喺視頻嗰度睇咗好多單位，未實地過嚟睇一睇，你就唔知道呢套房啱唔啱你，係咪？咁我希望咧你可以拎起電話聯繫蓉蓉，咁我哋約時間去關口接你過嚟睇房啦。咁同樣都係會大家同大家強調翻嘅，即係話我哋會將你嘅需求放喺第一位啦。咁我哋會選擇幾套同樣類型差唔多價格嘅單位俾你對比翻。咁相信經過我哋篩選之後咧，你會選到即係揀到自己最啱嘅單位。好啦，咁呢期嘅選盤分享又到咗尾聲嘅咯喎。如果話你都係覺得我哋視頻分享嘅每一期分享嚟都係非常之唔錯，咁記得幫我哋點個 like 同埋咧撳個訂閱，因為咧我希望我哋每一期去篩選嘅選盤單位第一時間可以通知到你。咁話唔定邊套就係擊中你嘅心咧，係咪？好啦，今期嘅選盤分享我哋就到咗尾聲，下期再見，拜拜。理所當然我的錯令你